着面空，世間旅途，我們曾以心聲跳舞，如此關係，像光跟影，日後未必找得到。過去跨盡千里路，我們還有很多理想，陪我長大，互相修補，分享每段路。Let's take the ride。失戀的你定會共我分憂，心縱使留下傷口，我和你仍能往遠處走，彼此看着面空，世間旅途，我們曾以心聲跳舞，如此關係，像光跟影，日後未必找得到。過去跨盡千里路。好似咁窄咁樣嘅，你咪坐隔離咩？係你肥得滯。兩機筒其實我冇用咁大嘅。 OK 嘅，用幾大魚都得。冇問題嘅。
佢好咧。日本做日本城喎，味道真好食。用15分鐘，55,000咯，50分鐘，未爆喎，好中意拍到一齊，而家食飯，食咩？咁正？我中意食呢啲。全街食健康，多味精。係啊。今朝都到全街食健康，咁我嘅我下攞翻屋企煮全家食㗎啦。咁打邊爐都唔健康嘅。陣間拍下都實習歷史。做埋67的事啊！諗住，我就喺葵芳食飯，之後影多兩下67A，就唔錯，影相啫。今晚韓天城飯場，今晚有5號就啟德。4號去1A 嘅。係啊。係啊。鏟咗上去咯。係咪？嚇！我點解咁搖嘅架車？
機場，唔可以坐球波嘅咩？我個中華係嘅。哎呀，終於有啦！這個55分鐘喎呢個。不如條要食飯咁樣，即係再坐 K5翻富泰得㗎嘛？翻富泰行過去咯。我好想出去食飯，救命！成日都話屋企，成日都話我出去食飯，晚晚都屋企食喎，一晚出去食。就係陳經湖書院，啲冇花園係叫飛龍花園嘅 A33X。好似我哋中餐嗰度冇嘢食喎。你最近都行去和田咯，唔係烏富嶺咯，我附近個出去食飯。同埋你出街食屎，你出去食屎，你阿媽話你唔知出去食屎。一住煮咗好多嘢啦，咁叫我屋企食飯。咁久都唔翻新下嘅，黑晒嗰啲。如果我哋有免費乘車影就好咯。我買咗翻80蚊啦，上個禮拜先真正完3嚿水，有冇？你唔會拍770嘅？嘢都冇時間啦，中人號條770都唔出片嘅咁耐，1個月咯喎。有1個月7月26啫嘛，7月26100呢個，幾日啫嘛。中人號條片嗰個73X 73S 都拖咗成10日啦。咁我拖1個月。咁啊，慢慢拖，又唔急。只要條片擺咗上 YouTube 不公開，私人瀏覽，然之後下次要擺嗰時半年後12月嗰陣時擺翻出嚟。
咁快。下一站是岭南大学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45分鐘。你飛田宮都起碼半個鐘啦。咦？幾多部機？0部啊？冇，一部都冇喎。出一部，見到有灰色嘅嘢。睇下先，一部都冇。方明軒我頭先見到，見唔到？因為頭先喺葵芳嗰陣時，我哋落車 A 落車嗰陣時咧，即係個紅色衫嘅，嗰個咪方永軒咯。上次77A都有佢啊。呢個有個標準位嘅其實。The next stop is 福泰 Estate。上一站是福泰村。哦，哇係啊！係啊，哇！你咁啊，你咁啊，60。唔知有冇人諗？可能係下邊嗰個好壞到咯，下邊嗰個應該睇到。我細個成日坐落一齊試，但係都發覺級服務。其實我想影到格嘅其實，影唔到。KMB 高咗1年，而家仲未落廠。聽講咧，大埔區嗰啲站嗰啲酒店 M A 全部變晒即係東鐵部嗰啲色喎。問咗佢先，陣落雨陣間，冇落雨停咗啦已經。陣間落車咧，陣間喺站係5樓路。咁 stop is 5樓。第一站係5樓路。隨住嗰一站水站。The next stop is 5樓路。蟹樓路。下一站是5樓啊！我先坐 B3S 就係經過呢度，呢度先可以通到去深圳灣。我頭先話7A 回程嗰陣時，哇！嗰條友諗咗2次機喎，嚇死我！下一站係
咪搭港鐵走咯。哇！嚟啊！你唔我轉啱啱回程，咪拍咯？你同阿媽講咯。我都要知我有出去影，你驚咩啫？秘密㗎。男的浪漫。都要轉入去。係啊，你未坐過67M 咩？一次呢個第二次。我第三幾次咯。第一次好似係下一站係豐田村舊新版，下一站係屯門兆康苑。67M 排到頭位嘅，唉，到啦幾多分鐘？50分鐘。 51。我觀光學10。末班車已經到達屯門園巴士座位乘客落車，多謝乘客60%線。咁搞笑嘅67X 喺嗰邊。咦，我哋坐金巴繼續。呢個啊，係啊，呢架要一 P 喎。我哋佢差唔快嘅。係咯，我有排餐嘅，買意思啊？紅色咁舊頭嚟嘅，啊呢個 X 嚟嘅，哇呢個正啦。67A，好正常啫，嗰架車。